想分享約翰福音第十四章，咁請大家打開你個聖經啦，或者喺手機上個聖經 apps 啦，就約翰福音第十四章。咁我哋一齊讀咧15至24啦。咁耶穌喺講呢段説話咧，好快咧，佢哋要去行嗰個會十字架嗰條路嗰度啦，去受難啦。咁耶穌咧就係同與門徒講嘅。OK， 一齊開始第15節先啦。你們若愛我，就必遵守我的命令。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賜給你們一位保惠師，叫他永遠與你們同在，就是真理的聖靈，乃世人不能接受的，因為不見他也不認識他，你們卻認識他，因他常與你們同在，也要在你們裡面。我不撇下你們為孤兒，我必到你們這裡來。還有不多的時候，世人不再看見我，你們卻看見我，因為我活著，你們也要活著。在到那日，你們就知道我在父裏面，你們在我裏面，我也在你們裏面。有了我的命令又遵守的，這人就是愛我的。愛我的必蒙我父愛他，我也要愛他，並且要向他顯現。猶大問耶穌說：主啊，為什麼要向我們顯現，不向世人顯現呢？耶穌回答說：人若愛我，就必遵守我的道，我父也必愛他，並且我們要到他那裡去，與他同住。不愛我的人，就不遵守我的道。你們所聽見的道，不是我的，乃是差我來之父的道。我與你們唔該，係啦。咁我相信其實大家都有讀過即係伊甸園經文啦。今晚係準備分享啦，今日分享我就諗，其實的表面睇嚟，耶穌就話：如果你愛我嘅，你會遵守我個戒命，即係 commandment 咧，即係指佢所有戒命啦。嗱，咁我喺度諗，其實呢句唔係應該好簡單咩？如果你愛我，你就會遵守我個戒命。跟住喺度諗啦，究竟何為愛咧？何為愛？我哋知道戒命耶穌嚟嗰時就話有兩大戒命嘅，第一就係你要盡心、盡意、盡力去愛你的神，第二就是愛人如己，這兩大戒命。其實除了之外，聖經其實還是講很多 commandment 的東西。耶穌說我們來並不是要廢除律法，他來不是廢除律法，乃要成全律法。所以其實我們基督徒呢，我們新約，我們新約基督徒恩典時代，但是整本聖經呢，其實舊約和新約呢都必須遵守的，包括是十戒。你不可以說因為我們活在我們新約基督徒，我們在恩典之下，就不需要守十戒，一定要守的，是全本的。那其實呢，我在想，即是你愛我，你就會去遵守我的道。那在約翰福音第十四章，其實耶穌說了很多次，第十五節啦，If you love me, keep my commands. 第23節， Anyone who loves me will obey my teaching. 第24節， Anyone who does not love me will not obey my teaching. Okay. 其實說得很清楚，你愛我，你就去遵守我的，遵守我的道。Okay. 如果你不愛我，你就不遵守我的道。那何為愛？當你見到一個基督徒，他為主很火熱的，即是就是傳福音啊，這樣啊，做很多為主做很多事啊，譬如很憐憫的孤兒寡婦這樣啊，那這些就是他愛主，人家就哇，這基督徒很愛主啊，這樣。那我都當去年我都經歷過這些，那我都問，為什麼我突然之間有這些這樣的舉動呢？不是說我之前沒有做什麼好事，但是就不同，因為你有個主在心目中，在個心中，你就變得其實一切都是為主而做，而不是因為你可以靠行為
得救。喺約翰福音第四章十九節，跟住God didn't wait for us to love him before he loved us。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唔係因為我哋做咗乜嘢。因為神，我哋神就本身係咁愛我哋啦。同埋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羅馬福音第五章第八節啦。God showed his love for us in that while we're still sinner, Christ died for us。喺世上咧，冇一個宗教，其實基督教咧唔係一個宗教，係一個我哋同神一個關係。呢個我係傳福音嗰時都會同佢講清楚嘅。你唔使信宗教嘅，因為宗教咧其實係唔會令到你上天堂嘅。你上天堂咧，唯一就係經過耶穌同佢嘅關係。喺世界上冇其他嘅宗教係話喺我哋還作罪人嗰時，神就已經愛我哋。因為想諗係喎，即係我就嘗試用我人嗰個有限嘅智慧去諗啦。究竟咩叫愛？我知道我理解神嘅愛，其實唔係即係我對人表達。譬如好似係我以前嘅，譬如以前嘅男朋友嘅啊，今日因為我中意佢，我 like 佢咁樣，跟住我就會做好多嘢咁樣，就去我可以話討佢歡心咁樣啦。係啦，咁呢個係人即係表達嗰個人係啦，因為中意佢咁樣係啦。但係人中意嗰個程度，其實同神咧係唔同嘅。神係真係無條件嘅，無條件。我成日都覺得，就算係嗰啲 ISIS 咧，好兇殘噶嘛，係咪？哇，壞事做盡，奸人老累，有咩做唔出啦？但係神仍然都係救救佢哋。但係我哋人唔會嘅。我哋人咧，其實係真係有個界限咧，同埋係有一個嘅條件嘅，係啊，嚇愛佢啊，愛佢咩？即係你會講咗出嚟，就愛佢乜嘢咧？咁樣哦，愛佢靚仔、有錢、可以照顧到我，啲全部都係即係條件啦，係啦。咁我哋就愛一個。咁我哋諗，其實神咧唔係咁樣嘅。依個可以諗 ，If you love me, keep my command。其實耶穌本身就是一個 perfect example， 耶穌就是我們典範。我們有什麼理由是不愛祂呢？我們本身是愛耶穌，是因為祂本身就是一個完美的典範，在祂裡面是沒有任何的污穢，因為祂本身是有神的形象，有神的形象，但是祂謙卑下到來為我們釘十字架，祂本身是無可指責的。那就愛祂，因為祂自己耶穌本身是一個，已經是一個，我們沒什麼理由不愛祂，因為當我們還是罪人的時候，祂已經無條件去為我們承擔我所有一切的罪，是的，所有一切的全部都是放在祂身上。那我們想 I try not to say this again， I mean 在這裡想起這句，在神眼中，我們個個其實都是污穢的，就因為我們有耶穌裡面的寶血覆蓋著。 If you love me, keep my commandment。 我就在想，耶穌其實 loving Jesus 其實不是 not the same， is not the same as keeping his commandment， not the same。 我們不會因為很愛耶穌，當然我們因為愛耶穌，然後因為想討祂喜悅，我們就會 keep 祂的 commandment， 而不是因為我們要為了做這些事，然後討祂喜悅。因為我們無論做什麼，其實都達不到標準的。這個是我們去，不是一個 proof， 我們證明我們是愛耶穌。這個是因為我們去遵行祂的道，是一個 result， 是一個result of loving him， 並不是因為愛祂，是不同的。就等於我們不會因為我們有個覺得哦，做了很多事，然後我們可以上天堂，不是，做什麼都沒用。但是耶穌就叫我們要去愛祂，並不是因為你向我 prove 什麼，是的，哦，你要 prove your love to me， 就好像我看新聞有時會見到那些人，啊，你愛我的你就預祝賣祝，那這些就是愛的表現。但不是這樣，在耶穌眼中，神眼中不是說，就是，你要我要你 prove 什麼給我，是因為
你本來就係愛我 ，OK？ 本來我哋就係會 created 有一個 relationship 嘅人，你遵行我戒命係因為要討佢嘅喜悅。咁我諗啊，係喎，因為我哋人啊，尚且咁多咁完美咧，你對住自己太太係啦，老公 ，OK？ 你都會都係啊，太太中意食咩咧咁樣，我就會去買啲俾佢咁樣，生日啊，結婚生日紀念啊，你都會諗下啲咩俾驚喜佢啊咁樣。咁何況係對住我哋嘅神 ，OK？ 咁我哋作為都係教會都係基督嘅辛苦啦，就係要討佢喜悅。咁有啲乜嘢其實係要討有啲乜嘢會係討主嘅喜悅咧？咁大使命咯，咁樣大使命。當你知道主其實對每日七上嘅靈魂 ，OK， 依個我好負擔嘅。咁你就會好願意去擺上去宣教啦，時間、金錢啦，咁樣啦，同埋亦都要需要裝備自己啊，裝備自己都係去傳福音啦，咁樣。咁你知道有啲乜嘢係會？put a smile on Jesus' face， 同埋有啲乜嘢係你唔會去做？譬如有啲佢唔喜悅嘅，係啦，咁都係要做啦。譬如犯奸淫啊，或者係講大話依啲啊，咁樣咁犯奸嚴重啲咁樣啦。有啲咩唔喜悅嘅，你會知道其實係傷咗佢嘅心，就等於你中意一個人，你係唔會專登明知道佢係會好傷心。跟住你去做嗰樣嘢，因為你明知道你係 break his heart 落去嚇，咁我就會覺得啊係喎，依樣嘢真係好似我自己個人經歷就係我悔改，真係個心回轉啊，係啦，舊年嘅時候係嗰種好悲痛嗰種唔係悲痛，係已經叫做 sorrow， 就會喺從心裡發出嚟就係、是、啊好對唔住啊，即係之前做咗咁多嘢，咁其實你我知道神仍然。神當時係喺我身邊嘅，佢唔會見唔到噶嘛，佢乜都知噶嘛。但係就知道神當時應該係好傷心咯，即係會好傷心，即係我做咗啲嘢，係啦。當我見到神嗰種即係大愛我，我去諗我可唔可以都有禱告啦，求神俾我認識佢更多啦。因為我發覺我真係唔認識，啲認識佢好少咯，係一個好皮毛。好少喎、啊，認識佢就係當然從佢個話語啦、聖經上睇啦，咁亦都自己親身嘅經歷啦。如果我哋係真係愛主嘅，我哋係會願意係甘心樂意啊，甘心樂意 ，OK， 唔會覺得因為耶穌話 My yoke is light。但我哋一定要去願意踏嗰步，而唔覺得依樣係一個苦工，而依個係需要一個成長嘅階段。你唔會一下子就係零，跟住去到呼聲，去到依度，唔會。你經歷過，因為你自己要放低個老我掙扎啦，跟住邁向嗰步。但我真係親身經歷過，如果你願意做啲嘢係甘心樂意咧，你一個喜樂平安係唔會因為依個世上好多環境上影響到你啦，即係你係會覺得嗰種平安同埋喜樂係一切都係好值得，同埋都知道我哋守佢戒命係我哋基督徒本身係應該要做嘅嘢嘅。咁喺依度就即係都想大家去即係回應一下，即係咁樣啦。你覺得 OK？ If you love me, then obey my commandment. 在你自己的，我不知道你當中，當然我知道你牧師很多年，你當中信主有多久，是的。你會怎麼去看一個 If you love me, obey my commandment 這件事呢？有沒有想回答一下？做神喜悅的事，不做神不喜悅的事，很簡單的答案。好簡單嘅答案，但難唔難做？難做，係非常之難做。但係目標啦，都係目標。都係目標。耶穌就係我嘅典範咁樣，係啦，係啦。其他同學難做，你願意做嘅時候，佢會俾你力量去做。嗯哼。啊，
行得嚟都輕鬆嘅，都輕鬆嘅。即係我知道葉牧師咧會話咧，即係好輕鬆嘅成日咁。我都好想知道幾時我達到呢個嘅呢個個境界咁樣，即係可以係無時無刻都可以有神嘅同在咯。應該仲係辛苦嘅，但係咧個心係輕鬆嘅。係都一樣係咁辛苦嘅，但係個心係好輕鬆嘅。係啦，就好似今日唔應該我做嗰啲嘢，但係我都去做。咁我做嘅時候開始有埋原來感謝耶穌啦，我可以咁做啦。就係、是、即係都係辛苦嘅，但係個心係好好開心去做嘅。嗯。嚇！就今日都有咁嘅經歷。嗯。啊！感謝主。咁我咧而家咧就回應翻頭先嗰個即係講嘅信息啦。咁咧就其實係好好嘅，即係好好努力啦，去預備啦，好勤力啦，即係做功課喺度寫好曬。咁呢個係非常好。咁呢個動力去學習咧，呢個第一步。有咗第一步咧。繼續落咧，就一定會進步嘅。咁所以我就好鼓勵你，即係你係已經做咗第一步。你做咗第一步，因為有啲人都冇估到第一步，都未交功課，咁咪冇做下一步。咁你起碼做咗第一步，咁我就會有啲提議點樣去改善。咁的而且確，你嘅裡面咧，你係好想講出嚟。阿姐先，你都提到話，你好想快啲講出嚟，但係好似講又～講不出，那個原因是為什麼呢？因為你裡面，即是我們需要有一個大綱的，即是有一個這樣的思維，然後我怎樣去將這件事表達出來，而表達出來的時候呢，是有骨有肉，有骨是什麼？骨就是個架構，那個理論，肉就是有實際的例子，但是首先有個大綱的，那個大綱其實這個經文呢，可以有很多不同的大綱，那個經文呢，就是我就會提議就簡單啲，即係其中一節啦嚇，譬如用十五節好簡單。你們若愛我，就必遵守我的命令。咁呢個其實講咗兩樣嘢，一個愛，一個遵守。咁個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我哋呢個信息嘅定義係乜嘢？即係我哋首先要引出我哋嘅主要嘅目的係乜嘢？個目的係鼓勵人去愛神，於是遵從神。遵從神，因為你已經愛了，那你就去遵從啦。是哪樣呢？那譬如你說我兩樣都要，那你就說我的目的就是激勵人呢去愛神，令到我們會遵從，即是說呢是激勵人呢就是有愛的即是在愛裡面，因為愛呢，因為愛神而去遵從神嘛。 OK， 好了，那我們要表達這件事的時候呢，咁我哋要諗有可能嘅大綱嘅要點，一個咧就係神嘅愛嘅完美啦，一個咧就係人嘅缺乏愛。嗱，點解好多時有反面咧係更加會襯托嘅正面咧？因為當你睇到神嗰種愛嘅完美，跟住講出人嘅愛嘅缺乏，人有時傷害人嘅容易咧，就會睇到哇！即係有時我哋都會咁諗嘅，哇！如果神好似人咁，我哋慘喎。如果我哋人即係神好似人咁樣嘅，會咁樣內中嘅傷害我哋咧，我哋都會好慘。但我感謝神，神真係唔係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人嘅反面例子，係襯托出神嘅美善。咁然後咧，亦都有一個好需要就係如何點去愛。咁嗱，譬如如果我用簡單，就係話首先神嘅愛完美，但係人嘅愛嘅不完美。然後咧就係話。我哋點樣去愛又遵從呢？咁樣咁而講到神嘅屬性咧，就係神嘅屬性係咩？神嘅屬性就係佢咧係充滿愛。神首先佢叫我哋做嘅嘢，佢都做喎。佢充滿愛，然後佢咧會遵從佢自己嘅法則。佢嘅遵從法則係咩？佢就係會愛人，去祝福人，去幫人，好有耐性嘅。即係神係遵從曬佢嘅，變咗佢唔會犯罪嘅。神係遵從曬佢所有嘅戒命。好啦，咁我而家將呢樣嘢咧連貫性咁樣 present 出嚟，之後即係話將一個信息咧係有骨有肉咁樣去 present 出嚟，就係一個信息咧就係講到咧，讓我哋被神嘅愛激勵去遵從佢啦。咁呢個即係將佢 combine 為一個句子啦，被神嘅愛激勵嚟到遵從佢。咁如果我用神嘅愛開始啦，我就會即係可能會講到。世界上真的沒有人好像神那麼好，神的愛真的
好完美啊！從所有佢做嘅嘢，佢做嘅食物俾我哋係好完美嘅，又好食，又好有質感，又對我哋又健康，又享受。即係每一樣嘢都係好嘅，做啲花又好靚，啲蝴蝶又好靚，就唯有我哋叫我哋享受神嘅愛，就喺自然界中顯露出嚟。神嘅愛喺我哋生命中咧，都係好好非常美好嘅。佢一路感動我哋，以致我哋會信耶穌。初頭我哋唔信嘅，神又會識得用咩方法、用咩人物去感動我哋、帶領我哋去信主。然後咧，我哋信主之後咧，我哋其實都未開始聽話喎。神又會用咩方法去引導我哋去聽話？用佢嘅話語啦，使用不同嘅人啦，佢嘅聖靈喺裏面做工啦。但係我哋又唔聽話，我哋又拒絕佢，佢又再次感動翻我哋去聽佢話。我哋又唔聽話，佢依然有耐性，即係神嘅愛真係非常好嘅。世界上係冇人咁嘅，世界上好簡單，一個人教人英文啊，教人數學，學幾次咧，嗰人學唔到咧就我唔教啦，你都學唔到，或者冇講出嚟，但係個心好煩啊！哎呀，哇！呢個學生學極都學唔到，真係好上堂咧係一種辛苦嘅，教佢係好辛苦嘅，即係。但神不是这样的，神是很有耐性，祂真的持久去爱我们。好了，这个就讲出神的爱。但是对比呢，人的爱呢真的很不同的。人的爱是很有条件性，你对祂好祂就爱你，或者有利用的价值，或者呢大家相处得好就会爱。但一有些什么东西一惹佢咧，個冷氣識細啲，依家忽然間凍好多咁啊！咁咧就即係人嚟講咧，人嗰、那個即係個愛咧，譬如好似兩個男仔追女仔咧，那個女仔滯嗰陣時咧，佢就好啊，即係啊追到不得了。點知當呢個女仔咧，即係唔～願意的時候，這個男仔有些甚至會淋強水，或者有些不淋強水也好，就是對他的態度，就是沒有朋友做的了，不想再見到他的，或者說一些說話抵下他的，就是人就會這樣，甚至就是說不信的人又缺乏愛，但是甚至在教會裡面都很多時候都會有傷害，雖然其實基督徒有很多都很好，不過好得來有時有些人都最大的傷害不是在世界，而是在教會，因為基督徒應該是好的嘛，怎麼知道他會為什麼當我侍奉得好他就看不過眼，他就會不喜歡，他就會不再採這個人呢？即在教會裡面都有這樣的情況，或者有時一些基督徒會對人說你是愛主就不會這樣做啦，你有沒有愛人愛神的心啊？你是不是真基督徒來的？哇，這個人聽完之後哇受傷受得很緊要，即是人就會這樣，即是真的可以在基督徒身上受的傷害這麼大，但是神又不是這樣，神真的充滿愛，當神充滿愛的時候，他真的就會做，他真的會就很幫人，他就遵從他自己的戒命，神遵從他自己的戒命，他戒命就是愛人，即是當然神不會愛自己，但是他聖父又愛聖子又愛聖靈，他們彼此相愛又跟著愛人，他真的行久行出來的，我們就看到神真的他有愛，他又真的將愛行出來。有時我們見到有些基督徒行出來，我們真的覺得很特別，有些人會很委身去服侍主，他真的很委身傳福音去宣教，願意將他們有的一切奉獻去幫助人，真的有些基督徒呢很好的榜樣，我們在歷史上見過很多人很好的榜樣，譬如宋尚哲在中國怎樣帶來很多的祝福，他自己很困難，甚至他有時日本仔打仗的時候，他們聚會緊聽到那些炸彈聲，他就一路在個炸彈的時候，他就一路安慰那些人不要擔心，一路聚會完的，即他都是沒有這個險，他有這個委身 在中國和在東南亞四圍去宣教，即他就有這種這樣的火熱的心，這個就是被神的愛激勵。好了，我們看到喂有些人就有神的愛，他就有激勵，
咁我哋點樣由一個冇愛、冇愛心嘅人，愛心唔大嘅人，變為一個充滿愛心而一個好願意遵從神嘅人咧？咁呢個首先咧，我哋知道我哋自己真係唔掂，我哋係人係總係會有自私嘅。我哋有咩做？我有咩著數？有咩質素啊？即係有啲咩益處啊？啊！嗰啲俾人認。多人看到的侍奉很多人喜歡做的，上台很多人喜歡做的，但在背後做的事情未必做的，我們就在神面前悔改，神啊，我的動力是不是真的從神那裡來，我有沒有地方呢，我是真的沒有走在神的路上， 我有什麼需要悔改的，我有沒有看到神的愛，我就去數算神的愛，被神的愛激勵，我有沒有遵從呢，這個第一悔改了。第二呢，真的經常想神那麼愛我們，真的世界上沒有一個人那麼可愛的，真的是非常可愛的，神那麼可愛的時候，我就說神啊，我真的願意日日夜夜想你的愛，夜夜想神的愛，就自然的人就會被神改變，我看到什麼我都想到神的愛，我就很想去服侍主，我就很想祝福人，我就不計較有什麼得著，有什麼東西，因為我覺得神已經給我很多了，所以經常想神的愛，我就很自然地就會想祝福人。當我即係話由呢個咁樣嘅狀態，其實我係咪一下子去到呢個位咧？唔係，係一個長時間去親近神。所以我哋首先親近神，然後咧一步步咧就會俾神激勵啦。但係呢個過程都係一定有困難，有時有啲人會拒絕啦，有啲人唔接受啦。咁我哋點樣培養喺呢個情況依然被神愛激勵，依然去愛咧？咁呢個咧係即係我都係經歷過好多處理嘅。處理內心世界，不被人影響，我決意不被人影響，我決意就是成日被神的愛激勵，成日活出神的愛，成日去祝福人，那那個過程呢越來越加強，我越親近神就越有動力，越幫到人我又越有動力，見到有些人我凡事都正面處理，怎樣有些人他不接受幫助，他還會反彈，他會攻擊我，又說、啊、看到人沒神真的很可憐，或者有人有神但是不會出神愛真的很可憐，就更加激勵我更加去愛，更加去遵從，既然有些人這麼軟弱，我就不想是這樣，我想呢影響更多人都是正面的，於是呢我就會不被這些負面影響，持續保守我的心，始終是很感激神，我也很去正面去祝福人，就不被人影響，咁我就越發覺咧，越咁樣做咧，我就越有動力，侍奉嘅果效越強，越強咧，我又越感謝神，多謝耶穌，我就越有動力，越遵從更多啦。即係我哋可以成為一個好嘅滾雪球，越滾越大係好嘢嚟嘅。嗰啲唔好嘢全部都雜質離開嘅，慢慢一步步離開。我唔係話我已經做得夠好，但係我係感謝神，神一路將我一路一路修理修理乾淨。收嚟啦！結果子更多，越結果子就越開心啦。越開心咧，就越能夠結果子，越做得更加好嘅。咁我哋想唔想都係咁咧？想唔想由第一步開始，由小嘅開始，由一個微笑開始啦。見親人就微笑，人哋又微笑回應翻你，於是咧你就會覺得啊，微笑都幾好喎，自己又享受，人又享受。由呢咁簡單嘅事情開始，關心人開始。見到人就關心佢啦，由呢啲咁嘅小事情開始。見到人信仰上軟弱，就問候佢點樣情況啊，可唔可以為你祈禱啊，有咩可以幫助你啊？由呢啲咁樣嘅小事開始咧，慢慢咧就越做咧越好啦，越有亦都同時有滿足感，但亦都同時有失望嘅喎。有失望嘅時候又處理翻啦，唔緊要呢個人有軟弱，我知道人有軟弱，唔緊要，我總係持續去做，總會幫到一啲人嘅。幫到幾多個都唔緊要，一個一個開始就會改變，就越有正面嘅動力啦。咁你覺得你哋可唔可以由小開始咧？可唔可以由小開始？可以嘅喎，係咪？你又喺你嘅侍奉有冇覺得有果效咧？遵從神有冇果效咧？有喎，所以啊有果效，我繼續做咯。嗱有啲冇果效唔緊要，我哋就由啲小嘅事遵從，一路遵從落去。有啲咩遵從咧？關心人啦，為人祈禱啦，去體重每一個生命啦，去建立佢嘅靈命啦，亦都一步步發展，甚至咧去
去出外傳福音啦，去宣教啦，去甚至訓練講道啦，一步步咧由最簡單嘅遵從開始，咁咧我哋一步步提升，你就越嚟越偉大，越嚟俾神使用，可以成為偉大嘅。你相信你可以成為一個被神嘅愛充滿，一路遵從神嘅人啊，一路神就話你係有良善有忠心嘅仆人，會嘅喎。就算你話，唉，我讀書唔夠。哎、我想寫到大寫講到大綱唔掂，唔緊要，由嗰啲可行嗰啲做起先，一步步個人就會改善改變啦。哈利路亞，做到嘅，感謝耶穌，哈利路亞。嗱呢、這個過程係等我講埋先嚇。呢、這個過程你發覺係咪睇到嗰個用正面反面正面反面咁樣樣？係，去表現出呢樣嘢，同埋好多肉嘅係咪啊？係，如何遵從？都講出一啲困難，又講出點樣處理，咁、咧變咗咧，聽嘅時候咧就唔好似覺得淨係啲理論，係、有啲肉有啲感覺喺裡面嘅，同埋嗰個聲音都係有一種自己被激勵，所以聽嘅人咧亦都會被激勵嘅。咁呢個就係我哋留意嘅地方，即係點樣去改善我哋嘅信息。但係你當你將同一篇道講好幾次，講下講下越講就越流暢。